嘅姐姐。你阿媽邊個養啊？阿妹妹，你賣一間屋，嗰3000蚊冇咗噶啦，邊個養阿媽？阿妹妹，你講。咁我哋都係要我哋兩姊妹養噶啦。點解要你家姐養啊？憑咩要你家姐養啊？你自己養唔得嘅咩？點解要你家姐啊？咁佢都係嗌我個阿媽嚟噶嘛，佢都有。有間屋喺度，人哋家姐唔同意賣間屋，而家我有3000蚊養阿媽，你非要賣咗間屋嚟幫你嗰個唔係契哥係契弟，幫你個契弟，點解要將你嗰個養阿媽嘅嗰個重擔加落你家姐度啊？你知唔知咁本身佢就係養女啊？係養女啊，係養女啊！但係本身人哋阿媽你阿媽有間屋喺度，我可以養到我自己生活，我唔需要啲女，你點解要賣間屋啫？我都話淨係攞嚟應急下咯。點解要應急？你應下對男朋友先咯。嗰個仲要唔係你老公，係你契弟嚟嘅咋？我好中意佢噶嘛，我而家。咁你既然咁中意佢，同你老公分開同你契弟結婚，跟住你兩個一齊去泰。你唔好就咁申請幾個月都唔得嘅，申請大概5到6個月到就可以啦。憑乜嘢幫你啊？憑咩幫你？憑咩幫你？你都話人哋養女咯，你都唔係當人家姐，憑咩養你啊？憑咩幫你啊？我渡過咗呢個難關賺到錢啦，我就可以養佢噶啦。我就假如你失敗之後，呢個難關渡唔到，有一個大難關過嚟點辦？你咪有你45歲啊？你唔係15歲啊？你有10幾歲我嘅賺唔到錢，我嗰個家姐本身就係養女係嘛？你睇清我賺唔到錢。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個妹到今時今日都話你係養女，佢冇當你家姐，所以你企硬一定唔可以賣呢間屋，因為你間屋我都有份嘅喎，你間屋我都有份嘅喎，你咪賣你嗰份咯。唔賣啦，阿媽都幾廿歲啦，知唔知啊？阿妹妹將嗰啲養老錢攞得，阿媽以後點算啊？當家姐嘅。妹妹，你有本事就賣你嗰半，你唔好喐你家姐嗰半，你有本事你賣咗你嗰半去，你唔好賣你家姐只不過養女。喂，我老豆留低俾我嘅，我就肯定有份啊！點樣都要我。咁你有份，你阿姐姐咁有份，咁到底係點樣噶？有份係留俾你兩姊妹嘅係咪？佢而家要賣咗佢係咪？唔係，我老豆肯定爭佢噶。有個問題好重要，阿姐姐，其實而家你阿媽呢間屋個房產證係邊個個名？喂，係你講啦。姐姐，間屋係邊個個名？我老豆嘅，老豆同阿媽都有名。唉，咁咪唔關你兩姊妹事啦！阿姐姐，呢間屋係你阿媽個名，仲唔係你兩姊妹個名？唔關你兩姊妹事，係你阿媽。你阿媽認為點就點，關你個養女咩事啫？你嗰個養家姐咩事啫？你問你家姐做咩事？你家姐上嚟做咩啫？佢唔俾我賣咯，唔俾你賣揾你媽咯，你咪點解要俾你賣啊？人哋憑咩要聽你講啊？你係乜水啊？我只不過養女嚟嘅啫，我點解聽你講啊？你口口聲聲話人哋養女，你冇當過人哋家姐啊？點解聽你講啊？我唔當佢家姐，我就唔問佢意見啦。係佢而家口口聲聲話人養女啊，點解聽你意見啫？人哋咁我嬲噶嘛，佢咁樣唔俾我，你嬲咪阻住你咪轉身咯！你坐喺度轉身，後邊有棟咩嘢白色嘅咩嘢撞埋佢咪係咯？我阿媽都同意咗噶。你阿媽咧係呢個姐姐啊，平時咧阿妹係咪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噶喺屋企？係啊，平時我阿媽咧好錫佢噶，自細就。阿爸夠錫你咯。我問你啊，阿姐姐你企硬，你一個女人啊，萬一佢如果唔將筆錢還俾你，你以後點算啦？你而家都已經45歲啦，你以為28歲啊？你點知佢唔還俾我？妹妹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而家有咗 BB 咧，你個男朋友有冇諗住準備同你結婚啊？佢話渡過咗呢個難關之後，等我哋穩定啲，佢會同我結婚噶。點解唔而家結咧？點解唔而家結咧？咁而家個公司未搞掂啊嘛，就發生到啲事情啊嘛。結婚註冊還註冊，做公司還做公司，兩樣嘢嚟嘅喎。點解你而家有咗幾多個月啊？3個幾月。3個幾月啊？咁你到佢公司上咗軌道要幾耐啊？我之前就2年幾。2年啊？2年，咁你嘅小朋友點樣啊？唔係啊，佢話創業2年幾啊。你係有家庭嘅喎，你嘅先生同你感情唔好嘅咩？家姐啊，佢同先生嘅感情好唔好嘅？我個妹夫啦，對佢真係好好噶。點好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個妹夫啊，你睇下，你而家佢同佢已經咁多年啦，20年啦，你睇下佢自從嫁咗俾佢之後，佢真係每個月工資準時俾晒佢，甚至乎佢生 BB 唔舒服嘅時候，佢真係寸步不離咁樣照顧佢噶。你知唔知啊？之前啊，阿嫲病嗰時候啊，佢真係俾佢啲護工啊，好重嘅勤力，即係兜屎兜尿啊！只要而家我妹啊，一唔出聲或者發個脾氣啊，咁真係佢好似隻狗咁樣舔你。咁多年啦，你話佢唔敢懷疑嘅，你喺邊度揾咁好嘅老公啊？陳玉翠，你係咪眼盲咗啊？我同阿輝佢好多問題㗎，
佢學歷又係低。姐姐，你同你老公有咩問題？你講出嚟聽下。啊，嗱，佢係搞維修噶嘛，係嘛？一日到黑咧就污糟邋遢，都未乾淨過。咁我點同佢咧？我讀書比佢多，我同佢都唔係一個層次嘅人嚟嘅。但都捱20年喎，都捱20年喎，就係呢個冇讀書、層次唔好、周身邋遢嘅男人養咗你20年，姐姐。你同呢個老公有冇仔女㗎？有啊，有個女，有個女，個女幾大？個女都20。嚇，誒應該唔係你，應該你個女嫁俾嗰個男仔。妹妹你咪有病㗎？你45歲，個女20歲啦，你仲去生個？你冇搞錯啊！你不如諗下快啲叫個男仔同你結婚先啦，等佢肯唔肯先啦？你肯啊，先等佢諗住借錢俾佢啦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阿妹妹同你講，你同你而家個契弟講咧，我有咗，我哋去領證，我同我先生搞咗分開之後，我就同你去領證，呢啲好快㗎咋。如果佢肯同你領證嘅，咁又唔同。有乜理由啊？你而家已經有3個幾月，佢仲叫你等佢創業穩定，點穩定啊？1年後先穩定啊？你個 B 出咗嚟先穩定啊？姐姐你45啦，你準備啊，已經啊攞嗰個光榮乜休噶啦，嗰個證噶啦，你仲嚟搞呢啲嘢？你話出去同阿契弟玩下，我唔干涉你，唔好搞到自己家庭，唔好涉及有金錢啊，姐姐。知唔知咩叫擔保人啊？擔保人係要佢還唔到你還㗎，你去借錢借唔到。菠蘿包頭先我講咗俾佢聽噶啦，擔保人係點樣？係。我哋老祖宗有句講，唔做保，個保係擔保個保啊！係啊，做擔保人好麻煩噶，佢一唔還錢啊，你要還錢噶。佢走咗佬嗰時啊，你又帶住個肚。佢唔會咁對我噶，我好中意佢。你係好中意佢，但係佢好中意啲錢咋？佢係咪成日都同我講啊？嗰啲未來大計啊！點解同我有個 B 咧？哎呀，姐姐，你一罵佢哋有 B 啦！哎呀，真係咪入咗水嘅小丸佢？係啊，好快脆中意你同你有 B，你如果有 B 啊，即同你有 B 啊叫中意你啊？佢只不過當你係乜嘢工具咋？佢係咪成日同你講啊？我哋嘅將來係點樣啊？我哋嘅將來係點樣啊？我哋跟住個將來係點樣啊？佢係咪成日咁同你咁樣講啊？係啊，多謝用細啲嘅你嚇。因為即係我覺得我同佢一齊咧係一個同頻嘅人咯，呢啲咧都係我之前老公係俾唔到我嘅，我喺佢身邊我先覺得自己係幸福，所以我而家就想幫佢渡過呢個難關，就係咁。唔緊要嘅，咁你咪走去離婚咯。醒啲啦，可唔可以啊？你離咗婚佢咪得咯？離咗婚你咪走過去咯。你婚又未離，又走過去，其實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封號啊，唔好意思嚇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真係咁愛阿契弟，你就同阿契弟講。阿契弟，而家公司咁樣嚇，我就同我老公扯開咗，我同你馬上結婚，跟住先至我跟住就可以同你共同度過。你睇下你契弟，睇下你契弟肯唔肯？姐姐，我覺得你同你契弟講，我而家要即刻領證。我問你，你而家睇緊佢邊一樣啊？啊，你都45歲啦，佢都35歲，你個女都20啦，你醒下啦，好唔好？冇病真係。佢唔醒嘅，姐姐。阿妹妹咧就咁同你契弟講嘅。嗱，我而家你公司而家咁艱難，好，我同我老公扯開分開證，我馬上同你領結婚證，我同你馬上共同去承擔公司嘅艱難，我哋兩個一齊去努力，共同渡過呢個艱難。你問下佢肯唔肯同你領證？佢肯同你領證，證明佢真係好愛你。如果佢再俾藉口，你證明就唔係愛你，姐姐。明唔明啊？姐姐，平陣咧，姐姐啊，等我幫佢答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咧淨未有創到業，而家咧我哋就冇成就，我哋而家咧就咁樣，我哋而家咁樣，不如等我渡過呢個難關之後，我哋有美好嘅將來噶啦。咁嗱，菠蘿包，我同阿姐姐答啦。姐姐你應該咁答，咁算啦，我哋分開啦。你應該就咁講。我而家有個3個月啦，我而家。即係你意思3個月，你一定要，就算無論你個契弟點樣對你，你都要同佢結婚。如果個契弟唔肯同你結婚點辦？你話俾我聽。你為咗個男人啊，瞞住阿輝同阿婷啊，同嗰個男人有咗，你而家仲將阿媽俾你嗰30萬都借咗俾佢，你而家仲想賣咗個套屋，咁以後阿媽點算咧？你講嚟講去都講呢啲嘅，我咪同你分析過咯。我哋淨係攞嚟周轉咯，你知唔知咩叫周轉啊？幾個月就會還翻錢噶啦。你成日都話做咗2年噶咯喎，2年都淨未周轉到啊？咁係呢段時間出現咗問題啊，要先解決而家眼前呢個嘅問題先係咪啊？你唔好成日都管我其他啲事情啦，我淨係嚟上嚟同你講下嗰啲屋嗰啲問題嘅啫嘛。唔係啊，阿妹妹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你頭先按我個方法同你男朋友講，你男朋友講嘅等於菠蘿包咁同你講嘅，你接唔接受？你仲肯唔肯等佢穩定咗，你個 B 出咗嚟之後？阿振公，不如你講下振公。
我想問下你靚女，你老公同你老公呢個男朋友創業，佢冇分過錢俾你間公司？佢冇分過錢俾我，但係我每日食啊、住啊，喺佢嗰度買咩啊、咩要用嗰啲，佢都會滿足我嘅。因為你咁封號啊，振振共你咁樣。正正講你唔好咁講，你講土特產好過。係啊，阿振振共咁樣咧會封號啊。我明白，咁樣我係男人嚟嘅。唔得啊，阿振振共你要封10分鐘落去，如果唔係我封我卡你落去嚇。我知道。係你要等下先上過嚟，如果唔係嘅話佢封你，佢唔封你嘅封我。家姐啊，家姐，你記住啊，死都唔好賣間屋啊！我肯定唔會應承係啦。阿輝點阿婷，阿輝對你咁好啊，話俾你聽啊！你如果錯過呢個男人，你一世都揾唔到對你咁好呢個男人㗎。你聽我其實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，姐姐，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？其實咧，佢係喺度挽救緊你啊！你呢個所謂嘅養家姐咧，喺度挽救緊你啊！佢而家咧就念及姊妹情，希望你人間清醒，你明唔明啊？啱先人哋嗰個平常心都同你講啦，人哋細你10歲啊，姐姐。細你10歲啊！你行幾行咧已經停水停電啦，人哋咧仲精力充沛啊！到時候你用乜嘢同人哋玩劇啊？你以為有咗 BB 佢就會同你啊一生一世噶啦，天崩地裂噶啦！你天崩你地裂，人哋都乜嘢咋？阿妹妹，到你50歲嗰時啊，你叫小遠啊幫你買少女單俾你都唔得啦！我講俾你聽啊，清醒下啦！㗎嘛，年齡唔係問題，問題係你有老公嘅，年齡唔係問題，問題你有女嘅你就嚟嫁女啦，你清醒啲咯！係年齡唔係問題，姐姐我同你講一樣嘢，你45歲，5年之後你50歲，你男朋友40歲，男人40歲係當旺嘅時候生理上，而我哋女人50歲，35歲咋，佢仲後生過我啊！老實講啊，我都38啊，佢先至35啊，你45啊，大佬，45即係幾歲啊？8幾年啊？7幾年啊？阿姐姐你，喂，係你幾年㗎？ 45係7幾年80就44係咪？唔85啊，唔係80年啊，45啊，阿平常心最後生嗰個。生日㗎嘛，未過啊！你唔好講咁多，小遠我就問你姐姐，你45歲，你男朋友35歲，5年之後你50歲，你男朋友40歲，到我哋女人50歲嗰陣時，爬山係好麻煩嘅，又要乜嘢興趣，又要少女單，又要擠水，又要擠軟膏。你以為你啲內分泌好好啊？仲二胎，45歲二胎又要照 NT， 又要照嗰樣呢樣。呢啲我又冇諗喎。你要諗呢樣啊！嗱，阿妹妹，我唔係鬧你啊，我係以一個女人嘅過來人同你講，珍惜眼前人，好老公唔係咁容易揾噶。你個女20歲啦，你再過多5年，你做外母啦。你仲要整隻劇嘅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已經上咗岸噶啦，而家又跌翻落個海度慢慢游。你45歲，你20年後啊，你65歲，你嗰個而家呢個 B 先至20歲咋？你好啊，余大姐，你好啊。我後生，我睇落去後生好多㗎，我有錢啊嘛。你嘅身體唔大，女人冇點解啊？後生個女面唔後生咧，就係嗱未死就咪好。你個樣後生，你裏面唔後生啊嘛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余大姐話阿媽都未死，你又去買屋啊？啱先係咪話咩攞錢俾個男朋友啊？啊呢個姐姐話係咪啊？俾咗30萬㗎啦，已經喺阿媽度攞咗30萬㗎啦。冇錯啊！你喺媽度攞咗30萬㗎啦。其實我見你個家姐都冇咩嘢講嘅人嚟嘅，好文靜嘅。反為咧，你仲即係點講咧？你就戀愛腦多啲。唔係，小月我同阿妹妹講，妹妹我同你講，你望落去似30歲都好，到你50歲嗰陣時，你聽我講埋先，妹妹，你到你50歲嗰陣時，你望落去，你個樣係30歲，你嘅身材係30歲都好，但係你嘅機能已經差，你已經係絕乜嘢經，斷乜嘢水，斷乜嘢電，你點辦？呢啲唔到我哋保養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翻去試下。阿平常心，你聽我講啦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啲都可以保養。其實佢可以保養，但係我同你講。一個35歲嘅男人呢，特別係事業有成嘅男人，佢憑乜嘢中意你？你有乜嘢？貪你個女就嚟嫁，貪你嫁個老公啊？我同佢一齊創業，佢中意我，係嘛？而家佢中意你啲乜嘢㗎？你要俾個旅遊啊，因為佢而家需要你扶貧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翻到話俾佢聽啊！你阿媽唔舒服啊！調翻轉頭，你叫佢攞幾萬蚊嚟同你俾佢阿媽睇醫生啦，睇下佢睬唔睬你。咁而家就係佢個生意做失有問題，佢先攞唔到錢啊嘛，就要咁佢冇問題嘅，佢就唔會同你啦，靚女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巢皮撚雞，我知道你保養得好，做咩振振共？你聽我講個存在呢個問題嘅，第一個佢間公司創業咗2年，佢話佢有錢，一分錢冇分過。首先呢個男人咧係好自私嘅，經營得唔好咯，證明要麼係即係分唔到錢俾你，要麼咧佢就想獨吞，要麼咧佢就想乜嘢咧？
佢係一直將啲錢一直滾住嚟投資啊嘛，咁就係滾你啲鬼咩？就成日所以啊，呢個戀愛腦嚟㗎，戀愛腦叫唔醒㗎，唉，我費事講啦，嘥氣啊！有心打聲，呃你安所以如果你唔珍惜呢個家，你一定會後悔嘅，話俾你知啊！你而家連阿媽放喺你嘅30萬，你都可以攞俾佢嘅，哇！絕對唔會同意賣呢層樓嘅，話俾你知。第二個問題，你攞你阿媽點餐啊？晚都食啊！啱講先。第二個，你攞30萬，個個都話30萬攞翻嚟未先？個個都話唔同意，你咪唔好攞咯。你睇過佢點樣咯？佢主動定係你自己主動俾佢㗎？如果你自己主動咧，你就犯乜嘢賤㗎啦？如果佢話佢主動問你咧，佢就非常渣㗎啦。佢咁多親戚都未死光就問到你啦。冇錯啦，呢樣嘢。你哋老公唔係愛你，話定開你㗎。佢有心同意咧，即係佢辦代表，佢一定會自己手去借錢，同嗰啲難關，而唔係叫你做擔保。佢老豆老母未死㗎嘛？佢老豆老母死咗未啊？未。咁佢老豆老母又未死，咁點會唔出咧？佢可以壓咗佢哋屋企間屋㗎嘛？點解壓咗你老母間屋咧？主要係嗰筆資金比較多。其實佢之前都問過佢阿爸佢阿媽攞咗啲㗎啦，唔夠啊嘛。如果加上呢筆錢就夠㗎啦。壓埋佢老豆老母啦，老豆老母仲有腎㗎。佢開貸款㗎嘛，阿靚女，你而家唔係陀住呢個 B 俾佢楞住你，你明唔明白？佢哋 B 咪有啊，我哋自己開啊。我就係睇咗呢個 B 上，所以諗住就一齊渡過難關，以後就有好日子過。舊債未還，新債又起，我話俾你知。30萬都唔使啊你。阿家姐，你唔使理鳩柒佢啊！家姐你落去啦，佢講下咧，我話俾你知，到時佢家散人亡嘅時候，俾人哋趕鳩柒出去嘅時候，最起碼佢仲有間屋去住，仲有間屋去陪住阿媽養老啊！家姐你唔好理佢啊！冇錯啦。因為佢之前都太過數，我又見過銀行追咗佢幾次，所以你千祈唔好擔保啊！阿家姐，你講俾佢知，如果佢擔保嘅，你就將呢啲事話俾佢老公知係啦，等佢老公嚟處理。到時候咧，你同佢整個，你自己同佢抹親係啦。但係唔咁樣點有錢俾佢周轉啊？冇周轉執咗佢咯，東家唔打西家去打工啊嘛。咁我以後點啊？我以後點啊？你話死唔死啊？咁嘅人都有嘅。有咯，我哋係咯。點啊？你哋個個都睇死佢，我都話佢唔會呃我噶咯。你哋有冇睇死佢？唔係睇死佢，我話俾你知，真正有能力嘅男人咧，佢逼不得已咧，佢唔會一般啊。佢同你出拍拖嘅時候，佢都唔會去問你度水嘅。我同你講，如果度親水嘅咧，結咗婚之後咧，都冇好下場噶啦。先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男人如果真係中意你，唔得咪執咗重新嚟過咯，係要做老細咩？浪板腰玩唔低咩？你幫人要力所能及嘅，你睇下你自己幫埋人哋隻居啦，咁佢以後咪諗住咯，死啦！我有乜嘢？我靠呢個女人得啦，靠都唔得嘅，一腳伸開佢都揾個第二個嚟靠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樓上做嘢，佢唔會咁對我知㗎。我同佢一齊2年，佢咩事情我都知道嘅，我哋係一齊咁經歷過嚟嘅。因為啲男仔有老婆咁啦。喂，係咁數第一咪你講啊！呢個女人根本都唔配話為好嗰種人。係啊，我第一次練上嚟，我之前識得有一個女嘅又係好似佢咁同一版本嘅人，而家係喺嗰啲沐足城嗰度洗腳啊咩，屋企人又唔理嘅，老公嘅女啊啲都唔理嘅啦。嗰個男嘅又係咁樣同樣嘅版本，跟住咧打電話打唔到啦。你到時候唔好去啲沐足城啊！到時候俾人哋逼到，我同你講啊！你一個咁有素質嘅人啊，俾人哋捧喺手掌心唔好咩？冇錯冇錯，你咁清高係嘛？邊啲人先配得起你？呢啲人咪配得起你咯係嘛？冇錯。我又唔想，我落去啦，我又唔想咁樣，但係我又唔想佢執笠，我又唔想佢哋唔同我一齊。呢啲